男女情慾嘅風流小說，或者如果有個人只有妻女兒兩三人，你餵我食，唔該你。係受胎懷孕、生兒育女嘅過程嚟㗎嘛？可以幫我完成心願嘅，我願意口酬。嗰個老闆娘應該啱你胃口噶啦。喂，冇啊，真係冇嘛？抵打啦嘛？啊！呢一巴呢係打聲你不知自量。葉大夫回鄉到家，停業至下月。我學識咗先父揣摩所得之後，轉咗個今夜一輪明月，唔落雨就快啲幫手嚟，細路幫下手啦！啊，幫啦！我都穿晒，咁啊即係冚家鏟啊！你話㗎？我出門若許胡掃充公，淫風弄月亦頂綠帽笠咗落腳踭，周圍俾人唱到我面。你叫嗰個懷培書生取100兩銀，我同你死過㗎。咁點？你畫乜嘢啊？係淫水。佢叫黃七，尋晚小姐墮落成。有啲好嘢，係咪應該攞出嚟同表姐一齊執嚟㗎？尋晚走咗，話俾你飲解暑㗎。